各位朋友、各位老友記，你哋好嗎？我今日想同你哋傾下偈，講下你哋成日忽略咗嘅一樣嘢，就係你哋對腳板底嗰粒痣。你知唔知你腳板底嗰粒痣其實係你成世人最大嘅風水？但點解偏偏全世界都淨係掛住睇手掌嗰條愛情線，反而忽略咗你日日踩住大地捱生捱死嘅呢對腳板呢？喂，講到腳啊，我真係要同你哋講句真心說話。你睇下，人一出世邊度先掂到地？唔係手掌，唔係額頭，而係呢對肉騰騰嘅腳板底。呢對腳係我哋立身嘅根本，揾食嘅街伙。你返工要行路，你拜神要跪低，你追巴士要跑到甩肺，全部靠佢。但都市人好奇怪，買對鞋就識得要靚、要型、要貴，但從來唔會褪低隻筆望下自己腳板底究竟寫住啲乜嘢。我成日話天公地道，個天要俾嘢你，唔會敲鑼打鼓，佢只會靜靜雞喺你最唔為意嘅地方打個印仔。腳底嗰粒痣就係嗰個印仔，係你同上天之間嘅一份契約，但你連合約內容都未睇過。點解啊？因為你覺得腳板底污糟咯，覺得嗰度見唔得光咯。但偏偏真正嘅富貴就係要收得埋先至穩陣。你睇下而家啲後生仔戴隻勞力士驚死人，唔知袖口至到上膊頭。我呢，成日都笑而不語。我同你講，顯痣不如暗痣，呢句話你記住，係我幾十年嚟睇過幾千對腳嘅心得。你粒痣生喺眼眉，生喺嘴角，人人都望到，嗰種叫做騷，係風雲人物。但呢種人通常係幫人揾錢，自己雞碎咁多，仲要終日惶惶，驚俾人督背脊。但腳底痣呢，呢粒嘢天生就係收收埋埋，你唔主動除鞋，冇人知。呢個就係財不露白嘅終極奧義。真富貴從來唔使周圍唱。你見邊個真正嘅有錢人會周街同人講我好多錢？黐線嘅。腳底有痣嘅人，個天就係要你明呢個道理。你嘅錢係要嚟踩實嘅，你要有嗰種我企得穩，我揾到食，我唔使靠人嘅底氣，而唔係我帶得起，我揸得起，我威過你嘅浮確。你明唔明啊？呢個就叫做知命。你要知道自己嘅寶藏收喺邊度，先至懂得點樣去開發佢。講到呢度，我成日都話人一世物一世，最緊要係自作自受。你唔好誤會，我唔係鬧你，我係話你自己嘅行為，你自己受翻。你點樣對你對腳，就係點樣對你嘅福氣。有啲人成日着對又窄又尖嘅鞋，夾到腳趾公變形，你連個立足之地都搞到咁委屈，你點樣企得穩個江山？你連自己腳板底有粒咩都唔知，你點樣承接個天跌俾你嘅禮物？個天好公道嘅，佢俾咗粒痣你，就係俾咗個立你，等你去到邊都帶住條財根。但你成日着對鞋唔啱腳，行路跛下跛下，你嗰粒痣被摸到冇晒光澤，就好似一粒電芯，你擺喺度唔用，仲要成日撞擊佢，佢點會發電啊？所以修身先要修腳，你要同你對腳傾偈，話俾佢知，你知佢重要，你要保護佢，嗰粒痣自然就會養翻好，嗰種運就會慢慢聚翻嚟。喂，講到運氣啊，我講個真人真事俾你聽。呢個係我好多年前嘅一個客，我叫佢阿強哥。嗰時佢50歲，啱啱被間公司裁走咗。你知啦，50歲男人仲要揾工，真係慘過死老喉。佢嚟揾我嗰陣，個樣跛到好似成個禮拜冇沖涼咁，一坐低就同我講：師傅，我做人做到50歲，連份工都保唔住，我仲有咩立足之地啊？我望住佢冇出聲，淨係叫佢即刻褪低隻筆。佢呆咗，問我做乜嘢？我話你褪先，我唔會食咗你隻腳。佢死死地氣除鞋。我一睇話，你話奇唔奇？佢左腳板底正正湧泉穴個位有粒墨黑到發亮嘅痣，
仲要微微凸起，好似粒黑珍珠咁。我即刻拍大髀。阿強哥，你仲話你冇立足之地，你腳板底踩住粒咁嘅寶，你係有地基嘅人嚟㗎。你份工冇咗，係因為個天要你轉行，要你離開嗰個困住你嘅框框。你以前嗰份工邊度用得着你腳板底粒才智啊？你日日坐喺度對住部電腦，你粒智瞓足20年，而家你企返起身，佢先至醒。佢半信半疑，我同佢講：你而家唔好再去揾嗰啲咩經理仔做，你要去做啲要行嘅嘢，要企喺度嘅嘢。你以前做電子零件，不如試下去做貿易，去行街，去跑山，去做啲要落地嘅生意。你估後來點？阿強哥聽我講，真係的起心肝，用僅餘嘅積蓄去做咗啲冷門嘅機械零件買賣。佢以前做管理層，邊度會周圍走？而家佢日日揸住架貨 van 自己送貨，自己去工業大廈拍門。你知唔知？有次佢送貨去間廠，點知間廠老細見到佢咁落力，又見佢對機械咁熟，竟然邀請佢入股做合夥人。你話係咪黐線㗎？50歲失業佬，1年之後變咗做老闆。佢後來請我食飯，同我講：師傅，原來我以前淨係識坐喺度等運到，而家我先知運係要行出嚟㗎。我而家日日着對軟底鞋，間唔中就捽下腳板底嗰粒痣，同佢講：我哋一齊努力揾食，真係做乜都順好多。你聽下，呢啲就係自作自受嘅好版本。你肯接受個天嘅安排，你肯喐嗰粒痣就係你嘅摩打推你向前。但係呢，我都要提你，腳底痣唔係大晒㗎。我見過有啲人以為自己有粒痣就懶閒等運到，喂，咁你就大錯特錯啦。個天俾你粒痣係俾你一個緣分，一個信號，話俾你知你條命有呢個潛質。但最終你行唔行到出嚟，係睇你修養，睇你德行。你如果成日諗住靠粒痣去偷呃拐騙，或者日日喺度等天跌落嚟，我話你知粒痣會淡㗎，會冇光澤㗎，因為個天見到你咁懶，會收返你嘅印仔。所以話知命之後要收心，你要做好自己本分，粒痣先會發揮到佢嘅功效。你行嘅每一步先會算數。你話係咪先？你睇返自己對腳，你行咗幾十年路，有冇試過停低落嚟同你對腳講聲辛苦晒？冇啊嘛。你淨係識同你個腦講，同你個心講，但你要記住，你個腦會諗錯嘢，你個心會亂跳，唯獨是你對腳踏踏實實，幫你行過幾多高山低谷。腳底痣就係呢種沉默嘅力量，佢唔出聲，但佢最有力。顯痣係俾人睇嘅，暗痣係自己受用嘅。你話邊樣長遠？當然係自己代代平安嗰種啦。好啦，講到呢度我都係時候收聲。但既然你哋咁有緣分，聽到我講到呢度都未熄機，證明你係一個識得趨吉避凶嘅人。你知嘛？人海茫茫，有幾多人會肯同你講對腳？有幾多人會話你知粒痣嘅秘密？呢啲就係緣分。呢家嘢過咗就冇㗎啦。如果你都想我第日繼續同你講多啲呢啲睇相唔睇面、睇腳唔睇掌嘅秘訣，想學多啲點樣對吉避凶，點樣企穩自己個位，咁你就要做啲嘢啦。你唔使多謝我，你淨係需要撳一撳下面嗰粒訂閱掣，同埋點亮埋旁邊嗰粒鐘仔。點解啊？因為咁先至保證到你唔會錯過我之後嘅嘢。第二日你有咩疑難，我都仲可以喺你個電話度出現，提你一句半句，等你行路嗰陣都行得安樂啲。呢啲咪就係修身嘅第一步咯。記住，人先要企得穩，先至講富貴。你連自己腳板底有粒咩都未知，你點樣去揾食？你對腳就係你嘅根，你粒痣就係你嘅印。唔好再淨係識望住個天發夢，褪低你隻筆，睇清楚你個立足點。個天好公道㗎，
你點對你對腳，你條命就會點對你。今晚返去記得同你對腳講聲多謝，話俾佢知你以後會好好行每一步。至於粒痣點樣幫你發達，嗰個係你同個天之間嘅事，我唔講太多，你自己感受，係咁先，後會有期。喂，講完阿強哥嘅故仔，你係咪即刻想褪咗隻鞋睇下先？唔使急，仲有大把嘢要同你講。腳底粒痣唔係淨係得個有字就大晒㗎，生喺唔同嘅位，個天俾你嘅揾食架生都完全唔同。你聽我慢慢拆解，包你聽到津津有味。先講腳心，即係邊度？你對手板初刻腳板底最凹嗰個位就係甕泉穴。你知唔知甕泉穴喺中醫嚟講係乜？係剪經嘅起點，係人體嘅水龍頭，水主財，所以腳心嘅痣係關乎你一生嘅水源，即係財源。你話腳踏一星，能擁千兵，呢句老話點解？唔係話你腳板有粒星就真係可以帶兵打仗，而係話你呢個人有種一呼百應嘅氣場同本錢。腳心一粒黑亮嘅痣，代表你做人處世懂得蓄水。咩叫蓄水？就係你唔會賺一個使兩個，你有嗰種深藏不露嘅底氣。你望下嗰啲成日身窮嘅人，佢哋腳心通常乾乾淨淨，一粒墨都冇，因為佢哋冇個簍去裝住啲財。有腳心痣嘅人唔使有兩餐，仲要係專食偏財。喂，偏財唔係叫你去賭錢啊嘛，係指你正職以外嘅收入，即係而家香港人成日講嘅被動收入，或者係投資眼光。呢種人中年爆發力極強，因為佢哋年輕時行路多，將個甕泉穴磨到發光，到40打後個運水到渠成，就好似阿強哥咁，無啦啦都會有人揾你拍檔。但你要記住，腳心有痣嘅人最忌心急。我見唔少人以為自己腳心有粒墨，就急住去炒股票、炒樓，炒到爛啱啱。喂，你個水龍頭都未開盡，你就想抽乾個水塘，會乾塘噶。腳心痣代表嘅係長命財，你要等，要耐性，要好似煲湯咁慢火熬。你今日種咗棵樹，聽日就想摘蘋果，傻嘅，個天俾你粒痣，係要你知命，知道你嘅財喺腳下，要一步一步行出嚟，唔係飛出嚟。你睇下，而家啲人成日想一步登天，結果呢，仆直。所以話有腳心痣嘅朋友，你嘅運勢係一條慢慢向上嘅斜線，唔好俾自己壓力。你嘅千兵就係你嘅人脈同經驗，到你時辰一到，自然有人聽你支笛。再講腳趾，喂，呢個位就得意啦。你知唔知腳趾係代表催馬星？催馬即係喐動，即係走出去香港地，個個都話要揾食。但點解有人跑到氣咳都係得雞碎咁多？有人輕輕鬆鬆去轉歐洲就賺到笑，分別就喺腳趾度。腳趾公或者第二隻腳趾側邊有痣嘅人，天生就係走動嘅命。但走動都有分勞碌同得食噶嘛？點分？如果你粒痣係生喺腳趾公嘅正面，即係腳甲下面嗰啲位，嗰種叫做日行千里，多數係辛苦命，即係送貨行街 sales 跑到斷氣嗰種。但如果你粒痣係生喺腳趾縫或者腳趾公側邊嘅肉位，嗰種就正啦。呢個叫暗腳，代表你走出去唔係齋行，而係航運。現代香港人最啱呢個位，因為呢種字代表你適合揾外快，即係做多幾份兼職，或者做跨境生意，甚至係做網上買賣。你對腳趾生得靈活，有呢粒痣，你去到邊都識得執生，識得將見到嘅嘢變成銀紙。我成日同人講，有腳趾痣嘅人要信自己直覺。你覺得今日要過海就去過海，你覺得要飛一轉就去飛，因為你嘅催馬星係生喺肉入面，唔係生喺骨度，代表你嘅運氣係跟住你嘅腳步走。你停，運就停。但講到底，呢種人最忌懶惰，你成日宅喺屋企打機，嘥咗粒痣啊嘛。
個天俾你對腳，係要你周圍去啄食，好似隻雀仔咁，呢度啄下，嗰度啄下，你就會發覺原來周圍都係機會你睇。而家嗰啲 KO YouTuber 成日飛嚟飛去，佢哋好多都係腳趾有痣㗎。你話佢哋辛唔辛苦？辛苦，但佢哋得食㗎嘛，因為佢哋行啱咗條路，將勞碌轉化為收骨。所以你如果成日覺得自己做到死但冇錢剩，你睇下你粒腳趾痣係咪生錯位？如果生正喺腳甲邊，嗰啲真係得個造字；如果生喺側邊肉位，恭喜你，你仲未發揮到盡，試下放膽啲，行遠啲。最後講到腳後跟，喂，呢個位最緊要，因為佢代表你嘅晚年福報。你知唔知腳後跟係人體最受力嘅地方？你成世人嘅重量，最後都係靠佢撐住。所以腳後跟有痣叫做有底，即係你下半世唔使憂，有人供養。但呢個供養唔係指你仔女會俾錢你，而係你一生積落嘅德行同人緣，會喺你老嘅時候變返做飯票俾你。我見過好多老人家臨老過得世嘅，佢哋腳後跟總有粒灰黑嘅痣，唔顯眼，但摸落去係實淨嘅。呢粒痣代表你做人硬淨，你唔會臨老先嚟賴地硬。你後生嗰陣肯幫人，肯食溪，肯企定定做嘢，到你老咗，你企唔穩嗰陣，自然有人扶你。呢啲就係天公地道。所以腳後跟有痣嘅人，呢世人要特別注意孝道。你孝順父母，就係為自己個腳後跟打地基。你對上一代好，你下一代自然對你好，你個金飯碗就會越嚟越穩陣。你話係咪先？你而家點對你對腳？晚黑沖涼有冇捽乾淨腳後跟啲死皮？有冇搽潤膚露？你咁粗魯對佢，佢點會老嚟發亮啊？講完為止，我要同你講一個殘酷嘅現實，就係真金同爛鐵嘅分別。你唔好以為有粒痣就係寶，有啲人腳底粒痣灰灰沉沉，又扁又硬，摸落去仲要粒粒突突。喂，嗰啲叫做死痣，即係爛鐵。你知唔知點解會有死痣？因為嗰個人嘅心術唔正，或者太笨廢，粒痣跟住佢一齊死咗。你以為我講笑？我講真㗎，粒痣係有生命嘅。你個人積極，佢會變得黑亮，好似黑珍珠咁，微微凸起。你捽佢嘅時候，甚至覺得有啲暖，嗰啲先係真金先有用。如果你腳底嗰粒痣望落去，好似張白紙上面滴咗滴褪色嘅墨水，咁你就要反省，係咪自己最近成日怨天尤人，或者做咗啲對唔住人嘅事？我成日話相由心生，痣都係由心生。你唔好呃自己，你望下你粒痣，佢就係你嘅照妖鏡。你係咪成日覺得點解人哋粒痣咁靚，自己粒咁醜？咁你就要問自己，你嘅心係咪都咁醜？修身就係由呢度開始。你由而家開始多啲做好事，多啲笑，我保你3個月之後粒痣會慢慢轉色。呢啲就係退吉避凶嘅基本功。喂，講到口乾，你聽得明唔明啊？我知你哋而家一定好想即刻褪咗對鞋，甚至想除埋隻斑，試下自己腳板底究竟係乜料。但你淨係睇冇用㗎，你要同人分享㗎嘛。你覺得自己腳心嗰粒係咪夠大？腳趾嗰粒係咪夠軟？腳後跟嗰粒係咪夠實淨？呢啲嘢你唔講出嚟，點知自己諗得啱唔啱？你唔使怕醜，我做人最公道。你喺下面留言話我知，你粒腳底痣究竟喺左腳定右腳？有冇成粒豆豉咁大？或者只係好似針頭咁細？你講得越清楚，我就越可以隔空指點你1、2句。你唔好以為我講完就算，我會親手高入去，逐條睇你哋嘅留言，見到有啲特別嘅得意我甚至會拍多條片專門答你。呢啲就係緣分。你肯講，我肯聽，大家交流下，好過你盲摸摸去揾咩風水師傅俾人呃完一筆，仲要話你條命唔好。
我話你知，個天從來唔會整冧人，只係人自己整冧自己。你睇下，人生在世，最緊要企得穩，行得正，坐得安樂。你對腳板就係你嘅根本，粒痣就係你嘅印記。你唔好再同我講咩命運整定，命運從來都係靠自己行出嚟。你行路嗰陣感覺腳板底有冇邊個位特別受力，嗰度就係你嘅法力點。你明唔明啊？做人就係要懂得喺細微處揾到真理，連粒墨都睇唔透，點睇得透人生啊？今晚記住，臨瞓前用暖水浸下對腳，同你腳板底嗰粒寶傾兩句偈，話俾佢聽，你以後會好好做人，會努力揾食，唔會再怨天怨地。你試下唔使錢嘅，但寧過你去黃大仙求神，因為求神不如求己，求己不如求你對腳啊嘛。好啦，講到呢度我又口渴，又要飲啖茶，你哋慢慢消化。記住留言話，我知你對腳點樣，我會等你哋㗎。後會有期，你問我，如果粒痣變淡咗，甚至唔見咗，係咪代表好運走咗？喂，你咁諗就錯得交關啦。我同你講，痣係會變㗎，佢好似你塊面嘅氣色咁，今日紅卜卜，聽日可能青 BB， 但唔代表你條命冇咗，只係代表你嘅心態變咗。粒痣淡咗唔係好運走佬，而係個天提你。喂，老友，你最近諗嘢有啲歪，要擰翻正啊！你記住，腳底嗰粒係財根，根要養，要用你嘅正念去灌溉。你成日諗埋啲陰質嘢，成日妒忌人，成日覺得世界唔公平，你嗰粒痣嘅顏色就會慢慢溝，好似朵花缺水咁謝㗎。但只要你一朝醒覺得起心肝，做好事，講好話，唔好再咁多怨氣。我話你知，3個月到半年，粒痣自然會黑翻、靚翻，呢啲就係修心嘅力量。你唔使去揾咩開光，唔使去買咩改運石，你個心就係最大嘅風水。你以為我講神話？唔係，呢啲係物理學嚟㗎。你個人嘅磁場靚咗，身體嘅黑色素都會分佈得靚啲㗎。所以你與其日日褪隻襪出嚟睇粒痣有冇走色，不如諗下今日做咗邊件好事，幫咗邊個路人，咁先係真正保住你腳底嗰啖氣。講到呢度，我要同你講一個好重要嘅道理，就係德不配位，必有災殃。你知唔知點解有啲人忽然間中咗6合彩，唔夠2年就打回原形，仲要慘過未中之前？就係因為佢個位上咗去，但個德跟唔上。你腳底有粒靚痣，代表個天俾咗個天賦你，但呢個天賦只係一張入場券，唔係保證你一世發達。你要點樣令到份財富長久，就係要守本分。我成日講，人最緊要知道自己係邊個，食幾多着幾多，整定嘅。但呢個整定唔係叫你認命，而係叫你要喺你嘅本分入面做到極致。你係一個的士司機，你就好好揸車，對乘客有禮貌，唔好兜路。你係一個清潔阿姐，你就掃乾淨條街，當正自己條街咁掃。你喺自己崗位上面積德，你就係喺度為你腳底粒痣添墨。你望下阿強哥，佢後嚟發咗達，佢有冇撞章？冇㗎。佢反而捐咗錢去舊公司嘅失業基金，幫翻嗰啲同佢以前一樣嘅失業佬。佢呢個就叫做守本分。佢知自己嘅錢係點樣嚟，所以佢識得回饋。你如果以為有粒痣就可以橫行霸道，連阿媽都唔認，我話你知，你粒痣會黑到發紫，跟住啪一聲爆裂，然後你嘅運勢就會好似山泥傾瀉咁，兵敗如山倒。你唔好話我冇講過你聽，尤其係你哋班50歲以上嘅朋友，你哋嘅腳後跟嗰粒金飯碗更加要小心處取你。你知唔知咩叫金飯碗？唔係話你老咗有份退休金就叫金飯碗，而係你做人做到贏得人哋嘅尊重，人哋心甘命抵想供養你。但而家好多老友記成日覺得自己食鹽，
多過人哋食米，成日要話事，要仔女聽佢支笛，搞到仔女避佢避到遠遠地，你個金飯碗仲點會發光啊？你聽我講，人到晚年最緊要兩個字，放手。你對仔女嘅嘢唔好再咁多聲氣，佢哋揀嘅路由得佢哋行，你淨係做一個顧問，佢哋問你先講，佢哋唔問你就飲茶行山冷世界。你咁樣仔女反而會覺得你高深，覺得你尊重佢，佢哋自然會孝順你。呢個時候你嗰粒腳後跟痣就會變成真金，硬淨到冚頭埋牆都唔爛。你如果仲係咁多管制，仲係咁多要求，你粒痣就會好似俾啲汗水揦到咁，又淡又散，到時你真係喊都冇眼淚。記住，晚年嘅福報係用你嘅忍讓同智慧換翻嚟㗎，唔係靠惡㗎。喂，講咗咁多，你係咪覺得我講嘅嘢有啲耳熟？好似阿爸阿媽以前成日講嗰啲？冇錯啊，道理就係咁簡單，但就係最值錢。你而家明白點解我成日話自作自受未？你種咩因就得咩果。你而家對人好，將來人哋對你好，呢啲嘢邊使睇相啊？你褪低隻拍，望下粒痣，只係一個提醒。真正嘅功夫係喺你日常生活嘅每一個選擇入面。你揀做一個好人，你粒痣就會養你；你揀做一個衰人，你粒痣就會捉你。你話係咪好公道先？所以話你睇完我篇文，如果覺得有啲得着，覺得我講嘅嘢唔係齋吹水，我懇請你做一件事，你撳一撳下面個訂閱掣，點埋個鐘仔，咁你以後就唔會錯過我嘅提醒。呢個唔係為我，係為你自己積累一個知音嘅緣分。但更重要嘅係，你記唔記得你身邊有冇啲朋友成日覺得自己懷才不遇，明明好有能力，但係做極都係咁，成日怨天尤人。喂，你而家就做一個好人，將我呢篇文轉發俾佢，你唔使同佢講咩大道理，淨係叫佢睇下，等佢知下腳底有粒痣，原來咁多學問。你呢個動作就係積德，就係幫人推吉避凶。你救咗佢個心，等佢唔使再中牛角尖，呢份功德會直接回報喺你腳底嗰粒痣上面，等佢更加黑更加亮。你話呢啲投資係咪好過你買咩基金股票先？好啦，我見你聽得咁入神，我都覺得安慰，證明你係一個有慧根嘅人，識得喺呢啲腳毛咁細微嘅嘢入面揾到人生嘅智慧。記住我今日講嘅每一句話，你唔使特登去背，只要你有日行路覺得攰或者遇到難關，你褪低隻膊望下腳板底，你就會記起你唔係一個冇根嘅人，你嘅每一步都搭住自己嘅福氣。最後我送一句嘢俾你，呢句說話我跟咗幾十年，今日送俾你。天俾你嘅你推都推唔甩，天唔俾你嘅你搶都搶唔到。與其去爭，不如去耕；與其去怨，不如去感恩。你明唔明啊？明就去做啦。你嘅人生你自己行出嚟，你嘅福氣你自己種出嚟。我就講到呢度，後會有期，你自己執生。